Hello，你好啊，何碧霞師傅。Ken 哥你好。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到咧，我哋香港嘅一啲男女啦，婚姻嘅問題，佢哋嘅婚姻啊，佢哋嘅八字點配對啊，甚至乎啲女強啊，定點揾翻另外一半去就翻咧，因為實在太多呢啲 case。好似我上一集講，我幾個朋友女仔40幾，仲係單身，又唔係差個條件。但永遠唔知點解，我都唔係好明點解，我成日喺度撥火，不過可能要揾阿波幫佢哋，揾阿波幫佢做下呢個媒人先得。都可能會 OK 嘅。係啊，又揾到錢，但係又靚女，點解你唔結婚咧？就係想佢唔係嗱，佢唔想結婚咧，話佢唔想啫，佢又想嘅喎。佢想，但係佢對男士好挑剔㗎嘛。係啦，佢會好多要求。佢又想啊，慘啊嘛，但係佢揾唔啱咗，只係。呢個可能只要揾阿林盛斌搞。但係其實我又唔明嗰種道理嘅，即係可能一個女士，佢又覺得嗱，如果佢係我唔當佢揾唔揾到錢啦。咁如果一個女士，可能佢本身佢嘅外在條件唔錯，咁我相信佢年輕嘅時候一定好多追求啦。眼見都唔少喎我冇參與呢個戰團啫。你冇份參與，一定唔參與我。OK， 嗱，咁佢年輕嘅時候可能已經慣咗俾人捧高啊，你明唔明？咁可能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咁可能就比較適合同佢結婚嘅人，可能一係就已經結過婚、離過婚，又或者可能因為某啲嘅問題，所以結唔成婚，咁佢又會覺得嗰個落差好大。我年輕嘅時候試過，哇！我眾星捧月嘅時候，咁而家又冇咗，佢又覺得好似硬係爭啲。明明後生嘅時候，啲男仔約我出街，會喺我屋企樓下接我嘅，送到我翻屋企門口嘅，凌晨同我傾幾個鐘頭電話。而家乜都冇晒，咁點咧？即係佢哋可能會咁樣諗，我可以理解嘅。我試過講過㗎，我話咧嗱，以前嚟講咧，你可能好多人追，咁但到今時今日咧，我唔係話你差，只係話。你唔好再好似以前咁樣，樣樣都要揀到最完美，因為人冇完人嘅。你講得好啱。係啊，唔可能有完人嘅。但係喺佢哋嘅角度，佢哋覺得我以前齋得靚啫，以前細個後生唔會有錢啦，係咪先？咁我而家又靚又有錢又有能力，憑乜嘢我揾嘅男仔條件唔可以好過我以前？即係佢又會咁樣諗。因為我研究嗰樣嘢咧，咁就我當男同女，咁啊分。A1 到 A10係男士啦，即係可能佢哋嘅社會地位啊，佢哋嘅階層啊。咁女士咧，咁就係 B1 到 B10。咁女士咧 B1 到 B10咧，都係淨係想揾 A1 A2 嘅男人嘅。咁但係 A1 A2 嘅男人咧，其實佢就冇所謂，佢唔使揾翻 B1 B2 嘅女人嘅。即係例如我係做一個醫生嘅，我係男士，可能我唔好話多又唔好話少，我一個月我可能揾30萬個月嘅，咁我唔需要揾翻一個同樣地揾30萬一個月嘅醫生律師噶嘛，我係可以我太太如果揾3萬蚊我 OK 噶嘛，甚至乎我太太唔揾錢都 OK 噶嘛，咁可能我太太比較年輕嘅，或者可能係比較顧家嘅，比較聽話，比較溫柔嘅，咁嗰個 A10嘅男士係 OK 嘅喎，係滿意喎，咁但係如果我係一個可能我係一個B1 嘅女士，可能我一個月我揾30萬嘅，我未必會接受到一個可能揾3萬蚊或者揾1萬蚊嘅男士，我就係唔高興啦。係啦，咪就係嗰個位咯。佢仲要係本身靚過嘅喎，即係靚嘅女仔，即係由細到大俾人捧開，跟住然後佢仲要而家揾到錢，佢個心態放唔開。冇辦法，呢啲有陣時真係，所以就揀好睇佢自己啊，好睇佢自己真係要揀小鮮肉。究竟佢自己可唔可以將自己嘅要求改變下咧？甚至乎唔好話叫佢降低，而係話你要適應翻而家個現狀，令到自己覺得開心。其實任何嘢都假，你覺得唔開心，揾一個猿人咁啊點咧？係猿人係冇用嘅，令你唔開心。咁但係 Ken 哥，你覺得佢哋而家應該揾啲乜嘢嘅？我有一個好乞人憎嘅説法嘅，有錢靚仔對你好，死條心啊！我咪好賤啊！呢個有錢靚仔死咗條心啊！我對你好係嘛？OK。有錢靚仔對你好，死條心啊你。OK，咁佢齋要有錢，但係唔靚仔都仲有。缺乏一點，你喺呢個方向度諗一諗啊！我諗會令自己會開心啲。即係有錢靚仔對你唔好，再唔係就係靚仔。窮對你好，再唔係就係對你咁，但係都好似跟住好笑嘅，可唔可以唔好咁醜怪咧？唔好咁衰咯個樣。即係我都話佢哋要埋樣㗎啦。大家嗰個準則咧，你見得到嘅。即係有陣時我咪話咯，你諗下嗱，有錢靚仔對你好喎，3樣齊晒喎，完人嚟㗎咯喎，呢個已經係一個完美嘅另一半喎。我話世事係咪真係咁如意咧？會唔會真係發生喺你身上邊咧？我話你諗一諗。但係佢哋年輕有冇遇過先？年輕遇過都好啊，年輕遇過得嘅，你已經結咗婚啦，你就係遇過你都唔結婚啊嘛。
咁或者佢可以揀一個可能係冇乜錢嘅，但可能都對你好咯對佢好嘅咁樣咯。咁我咪有陣時同佢分析咯，因為我哋啲好乞人憎啊，我哋整一衰人嚟嘅呢啲。都唔係嘅，你講實話啫。有錢女仔對你好，你死條心啊！我淨同佢講。係，咁但係有兩樣嘢都好啊。係啊，我其實係咪錢最重要咧？我都覺得啱嘅，唔好話太過差。係，其他嗰兩樣嘢都有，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完美噶啦。但係我想講啊，嗱，玄學上面，因為我哋有面相噶嘛，係咁通常咧靚仔咧，我覺得一定有運行嘅。點解咧？嗱，第一樣嘢莫欺少年窮，呢件事都係唔得。係啦，即係嗰個男仔，如果佢本身個樣唔好話靚仔到即係男明星咁樣樣，但係只要如果你覺得佢個樣靚仔，咁舒服望落去係啦，咁起碼都應該係即係五官係正常先，即係五官一定 OK 啦。咁你覺得佢靚仔，唔好理眼大眼細，即係你中意眼大又得眼細得。咁但係可能靚仔個鼻都唔會太差噶嘛，即係可能佢成個五官唔會太差。咁如果咁樣喺我上學角度嘅話，其實都一定有運行嘅喎。即係例如可能個男仔，你覺得一個男仔靚仔，你冇理由你會覺得扁扁踢踢嘅鼻好靚仔嘛？正常女仔覺得男仔靚仔，好似 Ken 講乜，我個鼻高高地嘅，長長地、直直地嘅。咁通常鼻高、鼻直、鼻長嘅男仔，咁本身去到40去到50歲之間，咁一定是有翻咁上下㗎。咦，我等緊喎，即係又唔會去到太差啦。又或者可能你覺得啊，個男仔對眼係即雙眼皮嘅，即好靚嘅，咁嗰啲，咁佢對眼仲有神嘅，咁冇理由即睡眼惺忪，你話佢靚仔嘅，冇理由蒙豬眼話佢靚仔，即係當然個韓星係啦，咁 at least 佢眉毛靚啊，咁你眉毛靚，咁你起碼31、32、33、34，你啲運都唔錯啊，同埋你畫得靚仔，你塊面一定唔會歪嚟歪斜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其實你去到你中晚年呢啲下庭位都會有翻咁上下，所以我覺得咧，如果個另一半而家係靚仔但冇錢嘅，你掹實佢，因為佢有機會變有錢。即係當然啦，你話正面見到鼻哥窿嘅，咁啊容易破財啦，或者可能個鼻即係有潛質呢啲係。係啦，個鼻你長期可能係紅卜卜嘅，或者生暗瘡嘅，咁啊冇辦法啦，一定係漏財。即係我覺得係，如果個外表有翻咁上下，喺我哋術數嘅角度嚟講，即係面上都唔會差，只不過未行運啫。咁所以我覺得可以揀，係啦，嗱，可以揀咗先嘅，係啦，唔好揀得太犀利啦，主要配合得到你就得㗎啦。但係師傅，我哋呢排咧嗰種氣氛咧，唔係我哋想揀啊，好似過山車咁，又高又低，跟住突然間又升，突然間又跌，好多人咧呢段時間咧入場玩投資，係好恐怖啊！呢個浪係，因為我哋拍攝即係而家呢日嘅對上一個禮拜一跌咗800幾點，係啊，係啦，跟住然之後又升下，啲金啊、啲銀啊又上㗎咯，上又落，好恐怖啊！嗱，其實咧原則上咧即如果認識我朋友不嬲都知道，我可能一啲叫做金融啊、股票啊，或者可能係樓市，我係會特別有一啲叫做即分析啦。咁金銀咧原則上就唔歸我哋範疇嘅。咁但係因為咧，我哋公司有出一啲可能一啲銀手鐲啊、一啲嘅金手鐲啊，即係呢啲就係我嚟做一啲叫開運嘅產品啦。咁所以我冇辦法，我都留意埋。咁咧。其實由我哋公司開始做一啲叫做即銀嘅飾物啦，其實由我哋金屬係啦，由我哋當初即同珠寶公司合作嘅時候咧，嗰個價到而家依刻，佢差唔多，佢最盡係升咗4倍，4倍，真係好人驚，即係你聽見都驚。4倍，即係可能我明明可能我10蚊買到呢一支水嘅，而家我哋40蚊先買到呢一支水啦。咁當然佢有回落啦，因為佢曾經我當銀啦，板佢由82蚊美金一嘢跌咗差唔多跌到去70幾蚊啊嘛，所以跌咗成50幾蚊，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幾誇張，一日啫喎，一日真係市場嗰啲都係炒埋嘅波幅。係，跟住我仲要即係我哋而家即係有一啲內地嘅朋友啦，咁佢哋我係覺得我真係佩服佢哋，好夠膽。我識幾個後生女，真係後生女，即係20零歲嘅後生女，可能 kind of 90尾到00後，佢哋就走去炒白銀啦。咁佢哋炒白銀唔緊要喎，佢哋仲要係炒白銀嘅期貨喎。買空。佢哋咧就我聽佢哋講啊，我聽過個 case 嘅就係白銀最多好似升到去30幾蚊克啦，咁30幾蚊克，咁高位回落啦，咁跌到去26蚊一克左右啦，咁佢哋咧就入貨啦，咁佢哋咧就係做嗰個即係佢博勝啦，因為佢哋覺得白銀曾經升過31喎，嚟緊應該 at least 都升到36啦，而家跌到去26蚊，喂大佬，我起碼仲有1/3喎，我仲要上埋槓桿，我仲要做埋期貨，咁跟住可能 let's say 可能開頭佢哋嗰個倉淨係我攞咗5萬蚊嚟到買，跟住去到後尾而家不停嘅補倉，但係佢哋唔多錢㗎，20歲女仔你想去幾多錢咧？我諗佢前後即係可能 total，可能佢哋嘅存款可能
20萬、30萬，跟住而家補倉已經補到20萬啦。即係如果可能嗰個白銀再低啲啲嘅，其實佢就全部補晒倉。咁我又問咗佢哋嘅，我話點解即係可能咧，你可能投資嗰5萬6萬，點解你唔即放出去咧？即係我話點解你唔補倉就咁等佢斬就算咧？佢話我覺得會升翻咯，跟住就不停。係啊，因為我只要升翻少少我就贏㗎啦嘛。跟住而家其實如果再板，即係而家依刻我冇記錯就19蚊左右啦。如果佢跌多幾蚊嘅話，就成副身家堆晒落去。佢哋真係好夠膽㗎，好夠膽啊！我都呆咗。佢哋強項嚟嘅呢啲係。我以前我細個，我大學我係讀 BBA 㗎嘛，咁我讀 management 嘅嘛，咁我讀大學期間我都好中意炒股票嘅，我直頭炒我係中意玩嗰啲牛熊證嗰啲，但我玩牛熊證衰啲講，我俾人打翻我都 total loss 啫嘛，我唔使補倉㗎嘛，即係殺咗，變咗俾人殺咗啫嘛係。係啊，即係期貨期權，我邊度夠膽玩啊？即係我嗰時我細個，我個男同學教我，佢話嗱，我哋而家咧炒波幅唔緊要嘅，因為牛熊證都好大槓桿啦，我哋而家炒高槓桿唔緊要嘅，最緊要我哋投入幾多輸晒就算啦，我哋一定唔可以去補，去嗰個要補嘅話，其實你係有機會會識傾家蕩產，你真係，因為你唔知個波幅幾大㗎。係啊，同埋你補唔補啊？你唔補你又唔甘心喎，你硬係同埋你有嗰個位，你 total loss 咁就算啦，但係你硬係覺得啊，我會等一下，跟住你就冇晒。就係等一下。我屋企人啦嚇，有一個就係而家喺度等緊。你就係咁樣嘅心態咯，等緊咯，係啊，因為我有問嘅，我又話其實今次即我有問一啲即可能做開呢方面嘅，我話咁今次其實炒即白銀即炒金炒銀係咩人？佢就話啲後生女多㗎，同埋全部好多都係女士炒，好多係啦，冇錯。今次炒就咁多我都唔係好明事喎，我又覺得奇怪啦，咁夠膽嘅你哋就全部都係女士嚟嘅喎，可能金對於佢哋咧特別直接啊，有感覺啊。即金銀，即就算我買隻銀手，即係股票咧，佢要聽下啲股票嘅消息啊嘛。金銀唔使啊嘛，哇！中國人咁中意金，嫁娶又係金，國際市場打仗又係要金，咁啊梗係會升噶啦。係，同埋白銀佢覺得哇，而家啲 AI 咁犀利嘅，佢一定而家要整嗰啲唔知咩芯片啊，定唔知整乜嘢有關事啊，好誇張，我都唔明點解今次即落場炒，反而男士冇咁樣喎。可能男士去炒 Bitcoin 啊。哦，喺 Bitcoin 嗰邊，我知好多男人走去炒 Bitcoin，我聽到佢哋炒嘅。嗱，我嘅角度咧，好老實講。人係賺唔到認知以外嘅錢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好多人炒股票，我覺得好奇怪嘅。其實你根本上你冇認知過，即係人哋個 PE 係幾多，市盈率係幾多，或者你各方面嘅，其實你都唔知，你明唔明啊？即係好多人炒股票，佢哋唔知。喂，你俾個 number 我，咩 number？得啦，我買啦。啊，得啦咩？我都唔知係乜。不如你直接去賭錢啦。係啊。即係我覺得不如即係衰啲講，你去投注馬匹，或者你買個六合彩，或者你真係過大海。即係我唔鼓吹賭博啦。但如果你既然係咁，你起碼一係贏一係唔贏嘛。你咁樣嚇你好搏喎。但係喺投資嘅角度咧，雖然我哋呢度唔係講財經，但係咧同一啲可能係喺我哋嘅身邊嘅人嗰個習性係有關嘅。因為股票咧係好煩，有好多數據，好多後邊嘅故事嘅。但係黃金同白銀咧，可能大家又覺得，我買翻嚟擺喺度啫嘛，成條係啊，我買10兩咪10兩，我有朋友買咗幾十兩銀，幾十兩銀啊！即係買嗰啲銀條啊，咪投資銀條，專登去買啊！即係特登去。你聽到我講，你就知我講你啦。哦，幾多錢入啊？就係30。佢算於低嘅，佢係賺到錢㗎啦，已經。跟住恭喜恭喜！我話點解你唔係？呢啲唔緊要，依家升得唔到，或者甚至乎唔升得多，跌都好，我擺喺度。哦，股票擺就冇用噶嘛，股票張紙嚟嘅啫嘛。跟住佢個理念就咁樣啦，佢唔使驚啊，我擺喺度咯。我識嗰啲女仔唔係買實銀嘅，佢直頭係張紙，紙黃金咯，係啊。我識嗰啲係買真銀真金。哦，咁都好啲，即係所以你講咁你銀你中意咗，你可以打個銀碗都得嘅，銀水壺都得。佢費事蝕人工啊，整咗成碌擺喺度嚟，成碌擺喺度佢哋。咁都 OK 嘅。我有見過啲朋友啲老闆嚟噶。哇！我未見咁大個銀嘅，真係一個銀餅喎。我哋1蚊餅咁大個啦，佢個銀餅係咁大隻嘅。佢攞嚟當投資用係咪？佢攝先我嚟儲。哦。咁大隻嘅喎，我第一次見啊，鄉下仔我都未見咁大。係，我都未見過，我都未見過。我哋見到啲咁大隻嘅啫嘛。係或者我見嗰啲係銀大隻嘅啫嘛。嗰啲係。咁大個銀餅喎，原來有。哇！仲要好多個喎有。
哦，好咁多個喎可能佢可以 keep 住，我覺得買實物係 O K 嘅。係啊，但係人中意買實如果你話物嘅，有批人中意。哦，買實物好啲，即係衰啲嘅，我摸得到、睇得到，又或者可能當女仔，我買個手袋喺度，我望到都開心，即係我都可以理解嘅。係啊，所以證明原來咧呢個世代咧，真係大家喺嗰個叫做投資啊，甚至乎買賣，中意玩下呢啲咁嘅金銀交易咧，已經超出我估計啦，已經係。係，即係啊係其實。即係除咗人賺唔到認知以外嘅錢，另外一樣嘢我都好想講嘅。其實你點解你覺得你可以用你嘅興趣嚟到挑戰人哋揾食嘅飯碗咧？即係你明我講乜嘢？即係嚇你興趣有金有銀，你研究咗少少，跟住然之後可能上網聽一啲 something like that KOL 或者係啊，呢排啲金會升啦咁樣。係啦，跟住你就走去買。即係你憑乜嘢？你覺得可以聽幾句説話，你就可以即係抹殺咗人哋咁多年嘅努力咧？你唔係嗰方面嘅專家，點解你會覺得比嗰方面嘅專家更加厲害咧？因為我覺得5萬幾蚊金咧已經好瘋狂㗎啦，啲人上到6萬咧就癲咗啦，跟住我話好危險嘅，爆嘅會咁樣。唔係因為正常，其實呢一樣嘢其實係一個合理嘅邏輯嚟嘅。因為黃金咧，升極必須佢嘅升幅係好穩定，唔會急升嘅，係好穩定嘅。但係呢5-7年咧個波幅咧係開始 K 型㗎啦，突然間飆嘅。但係呢個 K 型咧都仲係一個有節奏嘅 K 型。唔會咁突然間戳上去㗎嘛，係啊，好危險㗎。一年成會戳咗上去，係啊，所以咪一好危險跌咗成即係50幾美金咯，好誇張啊！所以大家小心啊，係啊，大家真係小心。投資涉及風險係真係我覺得大家要真係小心理性地決定，同埋我覺得當所有嘅嘢一窩蜂話，哎呀，連可能的士司機都同你講，喂，有冇炒金炒銀啊？我覺得呢個就係危險嘅時間，即係一句説話係真嘅，即係投資個格言就係。別人即恐懼時我貪婪啊！即係你當全世界都講緊嗰樣嘢嘅時候，你再入去會唔會就遲咗啊？係一個危機嚟。係啊，即係等於你推人浪，你已經推到去你嗰度嘅時候，即係諗下喎，連一般嘅人都覺得，哎呀會升，係咪真係會升？你睇上環咪知咯，排晒隊買，仲唔知領嘢？放係咪啊？放又有，買又有，放就放黃金，買就買白銀，因為佢轉貨啊，啲人走去。哦。因為呢個已經升到一個頂位啦嘛，佢哋轉貨咯。好似理性啲喎，因為香港人好似嗱，我識嗰啲即係我好多客戶，即係好多嗰啲太太嗰啲，佢哋係放金嘅，不停嘅放金嘅咁。跟住轉銀啦嘛，去咗。我唔知佢哋有冇轉銀，我要再。我知佢好多人轉銀啦。我要去了解下先，咁瘋啲。咁而家轉咗銀未？真係坐下先啦，坐下先啦。10幾蚊跌到而家好似19蚊。唔係，其實銀已經升咗一個年時間嘅，已經升咗一段時間。係，我知。不過而家就叫做喺高位回落翻啦，所以啲人咪又開始又嚟咯。即係佢覺得又可以上，而家就係我可以買銀炒底買白銀嘅最佳機會嚟啦，飛雲佢哋又嚟啦又。哦，所以好奇怪㗎！呢段時間即係嗰個周圍嘅，尤其是過咗一個農曆年之後咧，我發覺周邊有好多嘢變化緊。嗱，金銀入邊啦，又有個咩戰士啦，啲嘢又上落啦，跟住連啲人買車咧，一個可能政策嘅問題啦。多咗人開始諗買車啦，甚至乎換車啦。係，因為而家仲有最後嗰個3月頭，突然間一窩蜂湧晒換電車，湧到你真係得人驚嘅。係，跟住好啦，就發覺原來換車嘅人咧，原來香港真係好有錢嘅。因為話有着數啊，要換電車咧，啲人湧晒去喎，又係湧到你驚喎，斷貨冇車交俾你喎。因為你現貨車先有嗰個稅務優惠，即係如果咪之後你要佢就出晒貨尾啦嘛，已經又要。咁同埋咧，我記得。聽個師傅講咧，原來講過年時間，我哋揸車行嘅路啊、車牌啊，點樣幫你呢段時間令到你會大旺啊？師傅係咩一回事咧？嗱，應該係咁樣講。嗱，我哋揸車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唔同產地嘅車啦，即係有國產車啊、日本車啊，或者可能德國車啊，即係歐洲車啊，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咁有啲客人就會問我，其實乜嘢人適合揸咩車咧？其實就第一啦，當然要睇八字你嘅五行嘅喜忌啦。咁如果你話唔知唔緊要嘅，咁我哋一般咧其實可以用季節嚟到劃分，因為季節對於我哋個八字影響都好大嘅。例如果我係春天出世嘅，即係農曆嘅正月、2月、3月出世嘅話咧。一般嚟講咧，命格木比較重，咁咧就主要咧可以用多啲金。咁用金點樣用金啊？咁你就可以考慮一啲歐美嘅車啦。咁同埋可能就金就係歐美車。
係啦，因為西方嗰邊，因為我哋中國術數，我哋係以中國嚟做一個叫立極點嘅咁樣。咁當然有啲人問我，係點解唔用美國？咁我心點解我中國術數要用美國咧？即係有啲人即係可能我哋講完啲嘢，佢哋就點解你要用呢度？咁因為本身呢啲嘢就中國噶嘛，咁所以我冇可能唔用中國嚟做個立極點啦。即係唔通我用非洲咩咁樣啦？咁所以咧就西邊就係歐美嗰邊嘅車係可以啦。咁顏色就可能就係白色、金色顏色都唔錯嘅。咁至於啦夏天出世嘅朋友咧，咁即係農曆嘅4月、5月、6月啦。咁通常咧個命格嚟講火好多，咁可以盡量咧就可以用多啲水啦。水就係黑藍灰嘅車啦，同埋可能咧寫一啲叫做國產車啦。咁因為國產咁就代表住可能偏北方啦，因為香港東南位嘛。咁所以咧亦都係會對你嗰個幫助會比較大嘅。咁至於啦秋天出世嘅，即係農曆7月、8月、9月出世嘅啦，咁個命格嚟講咧，咁就金比較多，咁啊盡量可以用多啲木嘅嘢啦。咁木嘅嘢咁就代表住可能係一啲嘅日本車啦，因為日本係即係中國嘅東面嘛。咁同埋亦都可以用翻啲綠色啊、青色啊、墨綠色嘅車，亦都係唔錯嘅。咁最後啦，咁啊冬天出世嘅朋友啦，冬天出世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即係當然冇車揸嘅，搭多啲的士啦，紅色的士啦，多火啦。另外其實本身車咧已經係屬火噶啦，咁所以其實你話我中意嗰啲咩澳洲車啊，或者其實本身你揸車其實已經會特別容易行到運嘅，咁所以亦都係根據翻即係我唔同嘅出世季節啦，嚟到揸翻唔同顏色嘅車身啦，咁同埋唔同牌子嘅車啦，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車牌，因為車牌咧就等於好似嗰架車嘅身份證號碼一樣，有喜好㗎，好多人都車牌非常重要嗱。好嘅咧，咁以前白運嚟講就8係當旺嘅數字啦，咁所以當年嘅時候咧，8呢個數字咧就你有聽過8888，跟住然之後6888，即係有個8字係一個8字，其實我哋必到好貴噶嘛，即係8呢個數字啦，逢8都貴噶啦，香港係啦，因為一嚟中國人覺得8真係發啦，同埋以前白運嚟講個8嘅數字係最旺嘅，咁去到9運啊，其實9呢個數字都好旺嘅，即係可能9989或者8989或者可能係9696，即係總之有個9字都係當旺，咁啊當旺又未必啱你嘅，咁所以你都要睇翻你自己嘅五行啦，例如好似頭先講嘅。春天出世，其實如果你要用金嘅話咧，個數字就4號同埋9號；夏天出世咧，你要用水嘅話咧，個數字就係1號同埋6號。咁至於秋天出世咧，你要用木嘅話咧，個數字就3號同埋8號。咁至於冬天出世咧，就可以考慮2號同埋7號嘅。咁至於我哋可能9運，即係未來呢20年最當旺嘅車牌一定係9字啦，即係可能9191啊、8989啊、9989啊都得。咁跟住啦，就去到我哋有啲咩車牌 number 唔可以。咁我哋又啲車牌 number 係啊，就大忌。我哋其實主要3組數字嘅啫，第1、2、5。2號同埋5號，咁就係52522525，呢個係完全唔得，因為25加喺術數方面嚟講，就叫選主重病，就算居住嘅樓層都唔好用呢個 number，呢個就非常之差嘅，就代表住容易一啲叫做交通意外啊、災禍啊，或者其實你哋即係聽我，如果你有興趣，你可以睇下，即係容易有交通意外嗰啲車牌都可能有個25黐埋一齊會啊。咁另外一個咧，咁就係23。2號同埋3號，2號、3號呢個叫做鬥牛煞，即係咩意思咧？咁就代表住咧容易有啲叫做嗌交爭執。咁你諗下啦，你揸車容易嗌交爭執，咪即係容易撞車嘅意思咯。咁最後一組就係叫67就叫交劍煞，交劍煞咧亦都係代表住咧，咁佢係雙克啊，就代表住容易啲意外啊、整親啊或者啲車禍啊。咁所以呢一方面都要特別注意。哎呀，我終於知我曾經有一部我好中意嘅車，係點解我揸咁短時間佢就離開咗我？係就係67號車牌。因為交劍煞啊，所以佢會容易整親啊，會撞。我好中意嗰部車㗎，但係真係容易多意外。佢係好唔好彩咁樣，成日都有意外嘅，唔係我人為意外喎。我明，係架車牌唔好。跟住就冇幾耐部車就total loss 咗咯。咁誇張，但係 touch 好彩入冇。唔關我事嘅，係啊，自動 total loss 嘅。點樣自動 total loss？即係人哋俾水浸咯。俾水浸咗，咁起碼人冇事，冇事嘅，係啊，咁唔緊要，有買保險啊嘛，都冇乜用噶啦，冇乜用。香港冇補水啊嘛，我哋嗰啲叫做第三保，我明，所以嗰次真係，唉 ，total loss pass away，唔緊要，下次換一啲好啲嘅車牌。而家好咗啦，即係聽人咁講之後咧，我又咁好彩，而家一路用一部車咧，就用我太太部車，係1同6。1路好啱啊，咪啱你咯。啱我。係啦，我記得你夏天出世嘅，係啦，1661同埋。用咗好多年㗎啦，而家。呢個數字本身都係 lucky 嘅 number，所以都係唔錯。1同6可以。所以有時啲嘢真係整定嘅咧。我本來好中意嗰部車同埋嗰個車牌。係，即係中意67嗰部車。係啊，因為婆媽都唔怕啦，我車牌678，你話會唔會易認啊？太易認啊！我車牌係。明白。
唔緊要，唔好再用嗰個車牌。唔係嗰陣時點解咁得意用呢個車牌咧？我覺得幾得意啊，6、7、8，跟住當我揸咗一段日子之後咧，就發覺原來都係唔好嘅。你唔係喺你嘅玄學角度話俾我聽唔好，你自己都 feel 到。太多人認到我嘅車牌係唔好嘅。哦，即係你去邊度就喂，你喺度嚟啊？跟住我見到我咩6、7、8嘛，仲唔係你邊個？係太易認啦，太易認啦。所以諗下，唉，都有原因嘅。你都係咁樣離開我㗎啦，要咁樣。係明白。係啊，因為原來太易認唔係好事嚟嘅車牌。都係嘅，即係除非你，因為我哋唔係名人，變咗我哋覺得會有陣時啊，乜你見到我喺邊度嚟㗎？見到我係啊，即係呢樣嘢會少少令到你嗰陣時，即係衰啲講句，我揸住架車，想話揸得比較粗鄙啲都唔敢啊嘛，啲人認到你啊嘛。如果唔係平時咧，扭你咪扭你咳咪咳你咯。咁唔好，我哋道路安全要注意，我哋要心平氣和。係啊，所以有時揸車要冷靜啲。始終原來有啲嘢咧，你當你自己喺嗰個叫做擁有者嗰段時間咧，你會發現原來揸部車咧，第一又要脾氣好，第二有啲嘢唔係你估計得到。因為車係路上面嘅一個工具，你估唔到其他人會點做嘢嘅。係，同埋會有好多莫名其妙嘅事情發生嘅。係床褥飛過嚟我都見過啦，一張床褥凌空飛落嚟啊！我淨呆咗啊，淨係喺將軍澳環保大道，哇咩事啊？飛氈啊！咁但係又避開。避啊！係，但係後面有冇砸中車？因為佢冚唔正我啫嘛，冚正我真係撞我會。你咪張床褥飛埋架車度喎。邊有可能？點樣做得到咧？嗱，好好笑嘅。定係咩？佢喺老遠有部貨車、垃圾車，佢原來張床褥咧喺嗰度飛出嚟嘅，咁我就見到佢飛起咯。哦！但係咧，你心諗，哇咩嚟㗎？飛緊過嚟咯喎！哇床褥嚟㗎！跟住我架車咧，嗱你唔可以亂扭部車㗎嘛。係，你只可以望住佢跌落嚟嗰剎那，冚唔冚住我？咁你咪揸快啲又唔得，揸慢啲。係啊，我只可以望住佢之後，見佢到啦，慢慢移走嘅啫。如果你移唔到走咧，大家吸住㗎啦。得冇吸到任何人。吸唔到，攞地下。就差啲係吸到你。係啦。哇！即係有時整定你好冇彩嘅，吸到我就大件事嘅，真係大件事。同埋呢一樣嘢係一般人係冇諗過會發生。石頭打中我又試過。哇！石頭打中呢件事。呢啲係好常見嘅，因為係喺度啪一聲嗰度，哇！崩咗個玻璃。我明意思。因為石頭擊中玻璃係經常性發生嘅，所以點解成日泥頭路？係啊，所以點解其實經常性有啲警察咧喺個路上邊會巡查啲車點解你唔冚住啊？甚至乎有啲交通警嚟鏟石頭嘅要，好危險嘅石頭喺車上邊彈出嚟。同埋你無啦啦啲嘢彈，即係唔好話整唔整傷架車。你如果真係彈到，然之後可能啲玻璃碎整到你對眼都陰功啊。係啊，所以大家有時即係揸車要小心。所以師傅正話講啦，有啲咩車牌係啱啲咩日子出世嘅朋友啦，咁甚至乎顏色點配搭你啦，咁同埋。我記得好似係咪我哋如果揸車有啲咩路啊，要點兜啊，會令到自己行得好運啲咧？嗱，因為今年咧成個2026年，我哋有3個好嘅位置啦。第一啦，咁就東南位啦。咁東南咁今年就叫九紫忌喜慶位啦。咁亦都代表住容易有啲開心嘅事情發生啦。例如結婚啊、添丁啊、買樓啊、創業啊、中六合彩等等啦。咁所以東南咁香港邊度東南？將軍澳咯。咁你可以去將軍澳兜翻個大圈咁都 OK 嘅，都係會對你嘅運勢好啲啦。又或者如果你中意去旅行嘅，你可以考慮下去東南亞嘅地方啦，咁都係唔錯嘅。咁另外就係正東啦，咁正東今年就叫八白財星。咁八白財星本身喺玄學術數方面咧，都叫三吉星嘅意思。三吉星即係代表住其實無論個地運點樣變都好啦，咁佢都係好位嚟噶啦。咁所以東面嘅地區，咁如果香港嘅話就可能西貢啦，或者可能係觀塘啊，或者九龍灣啊，牛頭角嗰邊都係東邊嘅地區，咁都可以去多啲，咁個運勢都好嘅。又或者柴灣，係啦，香港島就柴灣，咁都係唔錯嘅。咁至於另外一個咧，咁就北方啦。北方我哋成日都講咧，咁就北上其實今年2026年嚟講係好事嚟嘅，即係例如上水啊、粉嶺啊，或者九龍區嘅九龍塘啊、樂富嗰一帶都北面啦。咁如果港島區嘅就中環、灣仔、銅鑼灣都係偏北面嘅。咁北上點解好咧？因為一嚟啦，咁就下完九運，咁我成日都講啦，即係北水南山啦，北面見到水係特別旺財啦。咁咁啱今年2026啦，北面亦都係代表住六白嘅偏財星啦。咁所以都係特別容易係揾到錢啊、投資啊、理財啊、做生意啊，都係唔錯嘅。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其實就算去到2026年都好啦，其實香港都仲係好中意北上嘅，咁都係非常地唔錯嘅。咁如果你中意去多啲都冇所謂嘅，都會對你個運氣有所幫助。
都係㗎，因為始終咧好早我哋已經聽過㗎啦，好多人都因為咁樣而將一啲佢哋可能嘅公司啊，就搬過去九運嗰邊啊，食住條北水啊嘛要。係啊，因為我嗰段時間記得前年開始已經陸陸續續由九龍尖沙咀搬晒過去灣仔上環，冚唪唥喺晒嗰邊嚟㗎啦，已經係。但係呢一樣嘢咧都要提大家嘅，因為咧而家咪政府成日話發展咁咩北部都會區啊，又話而家咩西貢西沙嗰度又係北水啊，馬鞍山又北水啊，大埔又北水啊，但係一定要提大家嘅，咁就嗱，我哋北水南山，首先咧八運轉九運一定會有一個大嘅變化，咁就有個邪馬紅羊劫啦，咁就係今年2026同2027啦。過咗之後啦，當真係發生咗一件大嘅黑天鵝事件之後咧，咁就開始黑天鵝事件，咁就由低位咁就會慢慢回升，升咗邊度先？發展邊度先？香港嘅山脈永遠都係港島區先，因為香港由開埠到而家由頭到尾都係港島區喺香港先個源頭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會有太平山一嘢打落嚟嗰個濃密，咁就係中環灣仔、銅鑼灣 hit 咗先，佢哋好咗先，然之後啦，咁就可能就係上環啊、西環啊，慢慢跟住就銅鑼灣啊、天后，慢慢咁樣打出去港島區先，然後再輪到邊度咧？咁先慢慢輪到嗰啲新界區嘅地方，個感覺有少少似下元白運，即係啱啱過去嗰20年，就西南建稅，咁啊0304年，咁啊香港政府就開放就係俾我哋國內嘅同胞即係去旅遊啦，咁嗰陣時就係海港城特別 hit 啦，咁海港城的而且確係西南建稅噶嘛，之後咧就係圓方九龍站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奧運啊、南昌啊、四小龍一路咁樣打，咁去到最尾運尾咧，香港個地區咧就叫掃管笏，屯門掃管笏都係西南建水嚟嘅，但係佢差唔多要去到差唔多2019-20先有得行。都係啊，嗰邊都係行咯，係啦，運尾嗰時行，嗰時就好似話想起豪宅啊或者各方面好多咁。咁咪19、20、21、22、23咁就行完啦。係啦，咁所以你話如果真係一啲叫新界區嘅地方，你話要行運，你一定等港島行咗先，幾大都係港島行咗先。就算你話我喺北面見到水喎，有排都未輪到你，因為你要計個山脈先嘅，因為風水唔係前面北面有一灘水就行運，因為當然冇咁簡單啦。同埋你睇個水，你又要睇個水曲水定係直水，個水流係流得快定係流得慢，因為呢個咧叫巒頭嘅風水。巒頭風水咧其實係會比較複雜啲嘅，有啲我哋叫九曲來水位置三宮，即係好似以前未填海之前嘅維多利亞港彎彎曲曲嗰啲特別好嘅，佢兜住嘅嗰陣時係啦，咁但係如果你直水又係唔 OK 嘅，咁所以嗰個水流走就水咪會係啊，你嗰個水嘅要求，即係例如我屋企望出去北面真係見到水喎，咁個水有冇收啊？或者佢會唔會有一啲叫做即係鎖住嗰個鎖水位啊？或者佢嗰度會唔會可能有一個小島啊？即係可以點樣有嗰個鎖水口各方面？其實呢樣嘢係更加複雜，但係只不過我哋上鏡就好難，即係我哋又唔係教，即係我哋又冇緊命理，唔係教緊風水去。係啦，但係只不過同大家講有啲乜嘢，大家可以即係提前可以點樣可以早咗先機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留意嘅就一定係中環灣仔、銅鑼灣行做運先嘅。咁其他你話真係北面見到水嘅地區，特別係新界區，等一等。係啦，但係有機會嗱，同大家講到明啊，嗱，有機會你等到差唔多個運差唔多 OK 啦，你又有啲基建啦，你又有啲交通，其實可能去到最尾行幾年就完㗎啦，就有啲似屯門掃管笏，即係呢個係個活生生嘅例子，大家可以參考下嘅。都係㗎，因為點解咧？你講翻喺屯門掃管笏啦、黃金礦嗰邊咧，其實佢過去都比較靜嘅，但係一下子咧就出現咗好多房產商，好多人入去發展。係咁，你見到轉個頭咧，成條佢哋嘅呢條青山公路咧，有起滿晒喎，係全部低密度住宅別墅哇，跟住仲有啲價錢咧，同你哋某啲地區嘅高價物業一樣價錢嘅，係咁其實以前嗰度咧係比較靜嘅，因為嗰度以前係度假區嚟噶嘛。咁但係你話去到北水嗰段時間可能大家即係始終嗰邊住嘅朋友比較多啊，尤其是喺國內落嚟，叫買屋住嘅一啲朋友仔啦。我聽過佢哋嗰邊嘅新住戶啲朋友鄰居都話，我哋邊係偏多兩地營商嘅朋友住嘅。第一方便出入，第二可能大家就聽到你哋講北水，所以但係你北水你唔係即係好多人真係一個大誤會嚟，即係我又係話。你唔好攞你哋嘅興趣嚟到挑戰我哋嘅專業，即係我哋嘅眼中，我哋會覺得其實都真係好錯，因為其實風水唔係真係咁簡單，唔係即係你上網講幾句你就係一個風水師，即係呢件事真係我都唔識。即係少少就當自己識㗎啦嘛。我又唔可以攻擊佢哋嘅，即係我好 welcome 佢哋你對玄學術數有興趣，我覺得係幾好嘅。咁但係其實你有興趣得嚟，不如你睇多幾本一啲
比較複雜少少嘅風水書，你睇得明嗰啲文言文嘅時候，你再慢慢研究，我覺得可能會對你對於呢方面嘅學説嚟講會比較好啲咁樣。即係例如我對中醫有興趣嘅，但我連草本綱目我都冇睇過嘅，但我淨係上網睇玫瑰花咧就解鬱咁，跟然之後我就識㗎啦咁樣。係啦，咁我覺得就好似唔係咁好嘅，即係我覺得你如果真係好有興趣嗰樣嘢，你真係投資即或者投入大量嘅時間精神入去，或者可能你去學費又好，或者 whatever 又好，即係因為呢一樣嘢其實。係人都識講啦，不免見到水。咁就實際點解會咁樣嘅？佢係咩原因？其實我哋係有一套嘅學嚟嘅，即係我哋真係點樣喺我哋呢個手嗰度飛？點解係呢一樣嘢？乜嘢叫正神？乜嘢叫凌神？乜嘢叫吹姑？乜嘢叫做照神？咁我哋嘅水法咧，我哋又唔止有呢一種喎。呢一種係普通我哋一個叫三元水法，但係我哋又有12長生水法，我哋有咩沐浴淋冠，即係呢我哋係好多唔同嘅水法。即係水係咪真係單係咁睇咧？我哋成日講地運，其實。實際嚟講，你又可以講香港其實由2017年就已經入咗9運嘅咯喎，因為2017年就開始有嗰啲咩 Bitcoin 啊、虛擬貨幣或者嗰啲 Sandbox 啦。已經因為2017年點解會入咗9運？因為我哋除咗有3元9運，我哋又有一派就叫2元8運，即係又係另外一個風水嘅學派。但2元8運佢係有講地運點樣入，我哋嘅水運點樣入，我哋嘅山運點樣入。因為如果係嘅話，其實9運嗰其實係27年嘅喎，即係如果你要用2元8運，行到37年喎，17年去到37個。嗱，因為佢行27年。27年。係啦，咁所以如果係嘅話，其實你咁樣講，因為2元8運佢冇咗中間嗰個5運啊嘛，即係5運佢係中宮，即係佢當佢冇又得，即係其實風水佢有好多唔同嘅學派，你要將佢點樣融會貫通，就唔係真係一見到北水我即刻投資，我即刻買，唔可以咁樣㗎，會出事嘅。就好似見到而家金銀升我不停你買都會出事嘅。即係人就千祈賺唔到認知以外嘅錢，同埋如果你真係好有興趣，慢慢研究下，千祈唔好攞你嘅興趣去嚟到挑戰你嘅專業，因為會出問題嘅。啱嘅，投資係有風險嘅，所以大家都要以自己嘅能力所限去做呢樣嘢，千祈唔好立亂玩。冇錯，係有陣時呢啲絕非精密科學，但係一定要需要有你自己嘅理據，同埋加上一啲自己嘅認知，就唔好立亂知少少而走去行事做呢樣嘢，係好危險嘅。會有少少危險嘅，危險嘅，因為而家呢個風氣咧，大家見到佢哋咧係哇大市升啊，每日聽個金價報啊，哇仲有得升啊！突然間有一日連我老婆同我講：喂，啲金去到6萬啊！咁啊，你知唔知好危險啊？佢話唔係喎，喺度升緊啊，爆啦就嚟。借睇冇投資係嘛？冇，好在冇。好事。好在冇，因為我哋冇錢，所以冇投資。我有個屋企人，即女士，佢都想投資，咁我哋極力 stop 佢。嗰時唔俾佢投資，佢仲唔開心發脾氣添。跟住而家佢啲 friend 投資晒，跟住佢而家揞住半邊嘴喺度笑。唔係嗰陣時我老婆好好嘅，佢話咁高，不如我哋賣晒啲金佢咁樣。咁你太太好好啊。係啊，跟住逆向思維好事嚟㗎。係啊，跟住佢話咁高喎，我話係啊，不過咧你呢一下咁高嘅咧好短暫嘅啫。係。到你買嗰陣時落翻嚟。有冇 sell 出去啊啲金？未 sell。係啊，但係而家 sell 都高啦。而家 sell 仲有4萬幾啊嘛。係咯。嗰一下係6萬蚊嗰陣時，我話你試下攞到出嚟去賣冇㗎啦。因為嗰下咧佢一掂就落嚟㗎啦，即刻。神預測冇錯。係啊，因為點解咧就要引你嗰下啲人追上去啫嘛。係，引咗而家咪 OK 咯，咪做空嗰啲而家就慘啊！嗰下慘啊，要買空嗰啲全部都。係。因為呢啲唔係我哋一般人玩嘅遊戲，同埋你見到嗰種波幅係唔正常㗎嘛。係，同埋你仲要上埋槓桿，我覺得真係好大膽啊！係啊，因為我自己就真係冇咁樣嘅。我就算我真係投資，我就算我有時我可能因為我哋玄學家，我哋係年頭年尾真係超級無敵忙嘅。咁有陣時咧年中，可能我哋而家寫緊書啦，寫緊新一年嘅運程書啦。咁我哋寫緊運程書嘅期間咧，即係有陣時我哋即係年中，我哋通常少啲風水同埋少啲流年睇㗎嘛。咁我會有少少時間，可能有時我間唔中放1日假，放2日假，我係無聊喎。咁我覺得我要參與下呢個股票嘅市場啦，咁樣啦。咁我先會揾1-2日走去炒下牛熊證。咁但係我炒嗰個即數額係超細，我純粹係想話俾你聽啊！我有參與下咁樣咯，同埋睇下中唔中係咪我諗到嘅嘢啦？係啦，因為我嘅角度係贏咗又唔爭在，輸咗唔自在，即係冇乜所謂。即係我覺得你要去到，淨係贏咗唔爭在，輸咗唔自在，金句又唔係，因為你去到呢一個位，即係我覺得即係你如果你中意買波買馬或者買一樣嘅啫。其實你如果個心態咁，其實你冇得輸㗎，即係你純粹要個參與感啫嘛。咁你贏得幾多啫？你贏完之後可以改善到你生活咩？唔會㗎嘛。你咪最多開心，我食餐飯。咁但就算你唔贏，你都唔會冇錢食飯㗎嘛。絕對認同。咁但係你話真係輸咗嘅，咁你話使唔使會去到節衣縮食？你唔使去到節衣縮食，咁你咪冇所謂咯。你去到嗰個位，你玩你更加容易贏嘛。
即係你嘅心態冇壓力啊嘛，我玩嘅啫嘛。喂，你唔係喎，大佬，可能我由頭到尾我得個40萬身家，我買10萬蚊，而家我補倉補咗30萬，哇，仲有10萬蚊，我一係補一係唔補，我補埋我 total loss 嗰40萬，咁點算？即係你本身你又唔係有咁大個本，你就唔好有咁大個膽，你仲要走去你有壓力㗎嘛？買期貨，係啊，跟住我聽佢哋講話，日日瞓唔着覺咯，梗係瞓唔着啦，大佬，邊個瞓唔着啊，大佬？佢話日日係怯到不得了，同埋揾錢咁辛苦，點解玩啲咁高風險嘅遊戲咧？咪係咯，同埋你點樣你會覺得自己係巴菲特咧？我又覺得好奇怪，即係人類對自己嘅認知真係一個好古怪嘅事情。腦袋是好東西，我哋應該要善用佢。永遠人係挑戰自己嘅，不過唔緊要冇錯，大家有咩需要咧，又揾阿唐師傅啦，或者撳我哋嘅鐘仔，留意下我哋節目170一通靈錯案啦。如果唔係咧，就自己揾阿唐碧霞師傅上去傾下偈。咁啊，所有嘢由佢幫你去引導性，等你了解更加多。多謝晒你，師傅。好，thank you，感謝，拜拜。拜拜。